深圳除咗按摩同食飯，其實仲可以。話說我哋今日嚟呢個深圳行呢個梧桐山，咁我哋就喺蓮塘口岸附近食少少嘢啊。呢個價值唔使20蚊嘅經濟牛腩湯河。呢個就係今日行山嘅山友成成。食完嘢，我哋就喺蓮塘口岸搭8號線，搭7個站喺深愛高中落。去到深愛高中，見到 C 出口，陣間就會中青一路沿路上。好，我哋嚟到 C 出口出邊啦。我哋係由中青路開始行去中青2路，繼續向前出發。行前少少有間鋪頭仔，呢度可以買定啲水啊。買完之後，我哋又可以繼續出發啦。咁我哋由呢個深愛高中站開始出發啦。沿住中青路，我哋就會去到梧桐山嘅東門入口，中間就會途經呢個海桐消防站。之後我哋就會進入2140米嘅秀桐道，一路上去就會去到呢個鵬城第一峰。落山我哋會經過好漢波廣場同埋呢個深圳電視塔，最後我哋就會喺深圳仙湖植物園離開。咁話說早2日啦，見到啊大東山被啲行山友霸佔咗啦，所以我哋今日反其道而行，我哋又去翻深圳行翻佢哋啲山，霸佔翻佢哋梧桐山係咪？冇錯，霸佔翻佢哋梧桐山。咁我哋就都係第一次嚟行嘅，所以可能會行錯。咁我哋係啊，我記得經過一個消防站嘅喺度啊。呢度就係消防局隔離嘅第一個公廁啦。好變態啊！呢個人。睇下水，自己掃 QR code， 4個半，2蚊就買到啦。你不相信，你上去問，我就3塊，下面1瓶我3瓶給你。其實沿路上去都好多呢啲地攤嘅，所以唔驚買唔到水。咁開頭未去到起點之前咧，呢條路咧都係啲馬路嚟嘅，咁都會有車行嘅。咁我哋有時見到車，我哋靠埋一邊。行到咁上下，我哋見到唔同燈雲報道啦。嗱，我就在這啦，陣間就會行呢個大梧桐啦，慢慢碌翻去小梧桐啦，就咁。而家距離呢個鵬城第一峰仲有2600米，我哋開始。哇！秀桐道行咗咁耐都係上斜。咁睇翻地圖啦，咁沿住呢個斜坡上大概需要500米左右，先可以去到鹽田管理站。成成喺呢個不停上坡嘅斜路嗰度，佢終於覺得要開翻支登山杖啦。希望你用呢支登山杖可以支撐到佢上埋呢個坡啦。10點啦，搞掂未啊？首先佢係一支3節棍。得啦，呢啲唔想睇。受過專業訓練啊，各位觀眾千祈唔好亂學。得㗎，其實我想你快啲，你快啲整埋啦。甩咗啊！咁點啊？係咪掉得㗎啦？支行山杖。佢粒的咧？咁點啊？你支行山杖冇咗粒的，咁仲用唔用到啊？喂，頭先我見到下面有垃圾桶，我哋行翻落去掉啊！唔好破壞環境喎。佢係有粒的㗎。如是者隔咗一陣，佢終於揾翻粒的啦。喂，搞掂就行啦。係啊，行完啦，我哋而家落去打邊爐咯。今晚食咩話？今晚你食自己啊。
咁啊，行到呢個位，左邊係一個鹽田管理站。咁我哋行右邊，寫住梧桐山，有個牌坊，我哋呢個位上去。好，我哋而家開始啦，正式行呢個梧桐山啦，亦都正式開始我哋無限上樓梯之旅。嗱，真係人生沒有回頭路，切勿冒死吃野菇。好偷取呢個古樹名木啊，採集藥材都盡量唔好。其實啲警告標語都幾符合佢哋嘅生活習慣。我發覺都好多溫馨字眼喎，附近都。禁止煙火啦，大家盡量行山唔好食煙啦。我之後行上去都見到佢哋真係會喺山上面食煙。800米行咗1/3，行咗800米仲係呢一堆無盡嘅上樓梯。去睇下呢個樹窿，應該擺唔到心事㗎。行多50米左右就見到一個幾靚嘅公廁，出邊可以休息。離開咗公廁之後，都係要 keep 住上樓梯。呢度都係 cam 地，係真係。有心理準備係 cam 嘅，有呢個有 CCTV 嘅，係啊，勁啊！如果你喺度蕩失路，都應該好快揾得翻嚟。咁上到嚟又見到個牌喎，咁啊指住向右行，就會去到呢個鵬城第一峰。向右行，又係天梯嚟嘅。呢幅圖已經顯示唔到我嘅所在位置啦，應該係俾人撕走咗。好勁啊！佢哋拎咁多嘢上嚟賣，香港都要發展呢個行山經濟先得啊！保育得好好啊，除咗有啲現代化嘅梯級，都保留翻呢啲咁原始嘅山路。應該唔意外嘅，內地嘅行山人士都中意食啲橙嗰啲。如果用呢個包剪揼嘅形式猜贏上1級，我諗都起碼可以玩1年。哇！辛苦晒啲清潔姐姐，呢段太悶啦，冇咩都係 skip 咗佢啦。咁而家呢個位置咧，望落去咧就開揚好多嘅，下面就可以睇到鹽田港。好，上到嚟1700米，大家可以見到而家嘅景觀就變得好開揚，好似落山仲難過上山。嗰度咁多個島，算唔算係千島湖啊？點啊？覺得條路點啊？我冇力啦。人開始越嚟越多。點啊你？李老師，我行咗2100米啊，剩翻40米就完成咗呢個秀同道。喂，你係咪覺得你老婆唔會上嚟啊？唔好話佢啊，我都唔會再嚟。個牌寫住天池、大梧桐、好漢坡，繼續行啦。佢黐 Q 咗線啊！突然間跑起咗，我諗佢真係行樓梯行到 short 咗，所以改為跑樓梯。其實剩翻300幾米嘅，但係咧真係突然之間好大風，上到呢度真係好大風。我諗體感係起碼低多2-3度，好凍，應該真係要着翻個薄長風褸。上埋呢幾級樓梯就到頂啦。上完先發覺，頂，原來仲有樓梯。咁樣影俾大家睇，真係好大風，大風到癲咗。下面就係深圳嘅鹽田啊！哇，好凍啊！真係最後上樓梯啦，今次再唔係呃自己啦。我見到都係似噶啦，短期內都唔會再上嚟，影多次個風景。咁天池上面就係鵬城第一峰啦，而家就上去啦我哋。嗱，雖然我唔知道個證書點樣攞啦，但係影得個 QR code 翻去先慢慢攞個證書啊。行咗咁耐，終於上到嚟啦！鵬城第一峰，好，閒日好似冇乜人。哇！上網見到啲禮拜6日呢度根本上都見唔到啲字啊，直頭係多人到。
介紹我就唔多講啦，自己睇字啦。鵬城第一峰，你睇下呢個，我諗係個緊局姿勢嚟嘅，都係啲人都係咁樣影㗎啦。陣間我就好似佢咁樣樣，試下咁影先。上到嚟呢個鵬城第一峰，我哋就喺度影啦。咁我哋沿住呢個禁止攀爬牌攀爬上去上面呢，就到咗個再高嘅點。咁呢個位呢，就可以睇晒成個深圳嘅啦。順便介紹呢位廣西小哥，陣間就係佢同我哋一齊落山。嗰度深圳水庫，嗰個深圳水庫。大網前。哦。嗰邊布吉啊。布吉。廣西小哥話：如果禮拜六日呢度成個山頭都係人。我哋呢而家呢就離開咗呢個鵬城第一峰，我哋就向呢個好漢坡廣場啦。而家應該沿路都係落樓梯。整體嚟講，成個梧桐山都有樹蔭嘅，即係都唔使話驚好曬。介紹翻梧桐山嘅隱世高手。每天都要這樣子跳啊！明白明白，很厲害啊！我覺得你行到呢度有個牌，又寫住左邊300米就可以去到好漢坡廣場啦。應該呢度啦。而家我哋就會行呢個鳳鳴徑啦。沿住鳳鳴徑行落去呢，大概我諗唔使半個鐘啦，就見到一個好漢坡廣場。嚟到好漢坡廣場，咁呢度有個廁所啦，同埋有個士多嘅。咁我陣間就會入去士多睇下有咩買。嗱，呢度明碼實價，6蚊7蚊支水。一般嘅零食同汽水都會喺度揾到。唔同山牌嘅登山杖，翻個牌俾你。係啊。挑戰梧桐山成功登頂喎。咁可以買個牌去紀念下自己成功登頂。好有情緒價值喎。咁好漢坡落少少呢，咁就有架巴士啦。呢度就可以去到深圳電視塔嘅，咁啊10蚊就可以搭到去深圳電視塔啦，山頂線。咁睇下需唔需要啦。唔選擇搭巴士就行呢一條路咯。咁啊靠右行呢，就係行人嗰條路嚟嘅。咁呢條路就會沿路去到電視塔啦。呢度係巴士嘅收費。咁我哋嚟到另一個地方鳳凰台啊，我揾翻條路上翻去先。見到條樓梯。咁我哋沿住樓梯上去就見到個觀景塔，咁樣嘅。呢條樓梯真係轉到暈，值唔值得上嚟就真係睇自己啦。嗱，距離呢個深圳電視塔近咗，呢度就係搭巴士去好漢坡廣場嗰邊嘅。呢個就係深圳電視塔啦，有個士多仔啊。屬於龍光多啲啊。嗰邊係龍崗。係。我自己個人覺得呢度風景係靚啲嘅。咁我哋而家就沿住呢條路上去德雲道睇埋。咁我哋而家嚟到深圳電視塔啦，喺正個門口。就喺電視塔嘅隔離，有碗雲吞麵，好似話48蚊一碗。離開電視塔，我哋沿住德雲道繼續走。啱個位行落少少，就見到個睇風景幾靚嘅地方，可以望到深圳水庫。睇返地圖，呢個位就叫做追月亭。見到呢個圖，我哋一路向前行，就應該可以去到蓮塘地鐵站。不過我哋出咗啲意外。話說頭先喺山頂識咗個廣西小哥，叫咩洞啊？盤絲洞。有個洞喎呢度。佢真係好希望我跟佢行呢個山洞，雖然偏離咗原本要走嘅路線。睇啊！佢通嘅，通去嗰邊嘅。可以通去嗰邊嘅，我就咁睇一睇先啦。其實真係，我見到嗰度有光嘅，但係我聽到入邊好似有聲。我都係唔入啦。淆底啊！好歡迎嘅，佢打燈喎，有。咁我哋探險埋咯，係咯。你係咪開燈啊？開燈咁我哋咁過去咯。
蚊蚊，但係呢啲地下又冇乜嘢喎。咁佢好堅持，又話幫我打燈啦，又話我細膽啦。咁我咪，唉，好啦，行啦。嗰啲咩洞？你講啊？嗰啲人匿埋喺度掘礦嗰啲啊？啊，我礦係。定係呢個咩？行啦，其實。以前好多人行，亦都專登嚟睇呢個山洞，所以我哋偏離咗原本落去蓮塘嗰條路線，我哋最尾就轉咗去仙湖嘅植物園嗰度走。我見到前面有一束光啊！咦，OK，可以熄燈就得，可以熄燈。唔使啊，可以熄燈啦而家。咦？幾過癮啊喎！係咯，又出返嚟啦。離開個山洞落少少就見到一個睇風景嘅地方。咁而家呢度右手邊就係雲閣寺，再遠少少望落去就係深圳水庫。嶺南酸棗啊，佢呢棵樹有成81年，國家級嘅3級保護古樹嚟嘅。呢棵古樹，呢條樓梯好似落極都落唔晒，咁樣落樓梯法，落極都落唔晒，係咪樂極生悲啊？咦！突然間有條木橋，穩穩陣嘅，好明顯條橋係冇問題啦。好，行到咁上下又見到個分岔路啦。咁啊，右手邊就係天上人間，我後面就係雲發寺。最後我哋都係去咗天上人間，因為天上人間係最近車路，可以經深圳仙湖植物園嗰度走。應該呢度落去係有馬路嘅，但係又冇得 call 車。咦？公公婆婆都行得咁，應該 OK 喎。而家3:06，今日嘅哇，係個大草地喎呢度。沿住條馬路行出去就會見到仙湖植物園嘅牌坊。好啦，今日就完啦。